球證嗰個唔吹雞個決定啦。好啦，嗰邊咧就見到係阮家圖，再變翻右閘咧係歐文環。呢個波靚啊，張峰第一時間。好啦，麥基，好啦，第一個過咗，呢個波有冇得吹罰啦？其實可以吹咧係阮家圖嘅喎，一兩腳咁鉗落啊嘛，亦都冇吹到啦。好啦，黎達泰送過嚟左手邊呢邊，咁但係又咧過唔到咧郭建波，跟住李威廉又去啦，好清楚睇到咧就咧係呢個15號啊，係戴雲邦就頂咗出界嘅。呢邊見到羅生羅太。咁我哋嘅同事都不斷揾翻啲圈內嘅人士咧，出席咗今場比賽嚟到支持港隊嘅。咁啊，當然咧，南華入選嘅球員同埋出場嘅球員仍然都係佔多㗎，比咧傑志係仲多嘅。張劍鋒助攻去到咧係底線出波，呢個波啊流晒啦，包入咧係中間就戴雲邦，戴雲邦咧唔需要解圍，因為呢個波咧夠力水就出界嘅。咁啊亦都咧喺呢個咧係李威廉嘅監視之下咧，讓呢個波流咗出界。不過兩次嘅出波都睇到我哋港隊喺嗰個出波同埋入攝嘅配合咧係爭啲嚇。呢度即係俾個波俾得唔好啊，所以搞到朱基控唔到。好啦，最右手邊嘅阮雲日再車嚟中間，勉強可以係解到圍嘅就係白鶴。郭建邦攞個波嘅時候變咗益咗呢個係黃國漢添，再撳翻出嚟。好彩志豪咧睇得好準嚇，解咗圍出嚟。呢度再拍界球應該屬於香港隊係嘛？唔係喎，球證嘅試係越南隊嘅界球。阮米高解圍嘅，咁啊阮米高咧就效力當地咧捷克一支乙組嘅球會。好啦，進攻路線咧就越南移過去咧係右路嗰邊啦。朱兆基雖然俾人過咗，但係咧咬住啖氣係唔能泄氣追翻，咁啊有機會咧再俾翻中間嘅黃洋。好啦，黃洋已經接近過半場啦，共追過埋，喂都冇犯規啦嚇，越南球員冇犯規好快脆啲將呢個波搶咗啦。黎達泰、戴雲邦。個控球嘅指數方面無可否認咧，客軍係會相信會比較高啲。彭遠生、歐文環，咁啊繼續亦都係白衫嘅交個球咧。我可以清楚睇到咧，香港隊咧佢哋進攻嘅範數咧都係突擊嘅，攞到波咧一個半場就望一個食箭波，呢個情況咧反覆出現過2-3次，咁啊當然咧好多次咧都唔係做得太成熟㗎。不過呢個打法咧反而對我哋香港隊係有利㗎，可能呢個都係金永安教練嗰個部署，因為如果我哋主攻圍攻對手咧，可能唔係咁叻啊。哇！呢個波呢度啱好，麥基嘅速度夠快啊嚇！如果個波再俾慢啲就更加理想啦。麥基港甲嘅神射手入咗13個波，嚟翻後邊。再轉過嚟左路，張峰，佢嘅出波唔錯㗎。文輝再俾翻朱兆基呢度，朱兆基再立翻，麥基再扯。咁雖然咧係比較係冇乜力但係個角度係唔錯。你講得冇錯啊，陳寶國都係付出底線。你講得冇錯啊，麥基呢球波真係冇乜力。如果咁多時間俾佢燙咧，佢就冇理由呢個波咧射得咁軟弱無力嘅。其實勁啲嘅話咧，個速度會快啲嘅話咧，可能對方呢個龍門陳寶國未必可以趴到呢個波嘅。咁啊，今季就入咗13個入球麥基，但係其實上一屆咧佢入14球啊，即係話咧麥基今年嘅總入球數字咧係隨時會過翻舊年㗎啦，只係爭一球就過㗎啦真係平啦。好啦，呢個波角球好似你幾有威脅頂嘅後柱。好啦，陳偉豪喺嗰度逼住對方，有冇人包咧？誤波嚟㗎，冇得縮㗎，冇錯啦，呢啲波咧要硬淨啊，冇得縮腳縮腳咧過晒㗎啦。好啦，轉過嚟俾咧李威廉，李威廉咧呢個波亦都見到咧戴雲邦咧喺佢面前揚一揚，佢又冇繼續買咧，係俾啲威脅啊！咁結果呢個波直接就送出呢個底線，成為咗越南嘅球門球。我哋好多啲斜點波但係個準程度爭啲同佢配合。咁當然啦，喺踢之前睇唔到個係整個畫面啊。會唔會係威廉有時太早係向中間攝咧？咁其實可以考慮咧，就係拉闊少少先，因為對方個閘咧未必會追到咁邊啊，變咗自己會有空位。但係你攝入嚟嘅時候咧，啲閘就好容易喺呢附近。
咁其實係對於比波嘅隊友難搞啲嘅。好啦，呢度甩咗腳，再俾個直切，有啲機會包到冇問題。好嘢，之後好嘢咧就出腳亦都好準嚇。係啊，嗱，留意佢除咗係呢個包到之外咧，佢仲喺失平衡之際咧，能夠再補多腳，將呢個波踢出歐勢。咁啊最難得咗臥下喺地下咧，歐蕭國就係最難得㗎啦。誒走落到對方呢個球員喎。好啦，對住咧就白學出去中間，亦都跑空門一頂，跟住要用翻接翻，爭啲跑烏龍呢個波。唉，好彩咧撞翻轉頭冇乜力啦，要黃輝再可以咧回身係撈翻㗎，咁啊幾乎又俾呢就越南啊偷襲啊得手㗎嚇。咁其實幾危險嘅。但係呢度可以睇到咧，我哋邊嗰度特別右邊嚇嗰個防守啊，對波嘅線路對得唔係好準啊。咁啊，剛才已經係出現咗第二次㗎啦，就係好容易俾對方咧係打到啲係身後波啊，好危險㗎呢下。咁啊，賽前呢就睇翻嗰啲錄影帶都證實咗越南咧左手邊嘅進攻係最有組織同埋最有威脅嘅。我哋頭先見到波啦，係攻勢都係嚟自咧左手邊嘅。咁啊即抌啦，郭建邦呢個波交球即抌呢個波咧嗨就跌啦。有冇到吹罰咧？有冇到吹罰越南咧？冇喎，陳凡呢下咧就嗨。咁但係老實講嗰啲跌咧就跌得好勉強下嘅。我就覺得個接觸就唔係咁大。即係如果咧係實戰咧，陳文輝再壓落底線咧，仲好過等球證嘅雞聲吹罰，仲好過。好快就跌入嚟，陳文輝攞呢腳攞得好靚啊！其實有少少阻人前進嘅，呢個就肯定係有阻人前進㗎啦。咁但係球證同旁證都冇示意啊！馬可定咗出去橫邊。咁啊形勢上邊咧，叫做差唔多，不過直接埋門嘅威脅啊，越南係好啲啊，係啊，已經係出現咗係4次嘅射門，咁啊可以嚴格嚟講有3次都係中目標。歐文華，我一下子又俾咧香港隊咧清翻過半場喎。咁啊防守嗰度咧就幾時都幾靠得住啊，尤其是咧自從咧烏茲比克嗰場比賽咧，嗰啲信心真係可以講話已經係完全係冇問題嘅啦。咁但係喺個進攻方面咧，就係呢一場波就要考驗啦。香港隊咧有主場嘅優勢，進攻咧嗰方面做得好唔好咧？你唔可以靠手攞3分噶嘛，你一定要入波先可以攞到3分噶嘛。所以咧喺呢個隊咧係金冠軍同埋今日出場嘅香港隊球員嚟講咧，係一個真正嘅考驗啦。其實睇翻越南對阿聯酋嗰場波咧，佢哋兩個中路守將啊，嗰啲應付啲身後波係比較差啲嘅，所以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啊，今日香港隊都比較多嘅長波。陳偉豪呢球波決定係比較慢啊，所以搞到郭建邦都幾困難嘅。同埋我有一個好直接嘅感覺啦，阮米高同阮家圖大家嘅合作默契咧係唔強嘅，同埋龍門嗰個大家互相默契咧係唔係咁好嘅基礎相當薄弱啊！咁頭先其實個解圍波咧有啲回傳嘅嫌疑，嗰球波咧就我哋可以睇到少少嘅。好啦，香港隊右手邊嘅教學球郭建邦咁，好啦，抌俾阿陳文輝。再俾翻咧就咧郭建邦嗱右腳出啦，都出得唔錯㗎，一射話呢個波咧就住嚟射，咁就其實好難嘅。朱兆基呢個波咧好難射得靚啊，但係射如果射得靚嘅話咧係即係世界波嚟嘅。好嗰邊咧亦都見到張傑峰嘅出波啦，啱俾對方嘅封堵，亦都係食呢粒界外球嚟。呢個波其實都算係好射啊，對於阿朱基嚟講啊，朱兆基，所以佢都好有信心嚟個車身抽射。個波高咗啲啊，呢度通道啱佢，再去邊個快啲？麥基唔夠快。呢邊嘅阮文日引球推進，腳法好啊，平均嘅腳法都好嘅越南嘅球員啦，同埋係快速又好靈巧嘅。咁但係個整體性比較差啲。朱兆基哥啊，好靚啦！陳文輝攞呢腳攞得好靚，再俾翻阿郭建邦出亦都出得唔錯。嗱呢下其實唔難射啊，即係老實講，以朱基個功架嚟講，所以佢褪後少少諗住嚟個車身，啱咧就係食得薄得滯。咁啊，亦都係講真就冇乜壓力嘅。朱兆基呢個射門之前咧，佢就冇乜壓力。第一個嚟自咧右手邊咧係助攻嘅郭建邦嘅傳中波咧，嗰個質素咧可以㗎嚇，可以咧係完全係可以接受嘅。麥基係辛苦啲啦，因為打一個箭頭。咁麥基咧就喺港甲咧，雖然就喺射手榜聯賽排第2下，咁啊但係老實講啦，佢亦都浪費咗好多嘅機會㗎。其實佢應該入球數字係會高過係亞歷斯先啱㗎。咁同埋佢亦都有段咧長達3個月嘅時間咧喺港甲冇入波。好呢個波咧亦都咧係比起前邊，咁但係呢個波咧亦都咧比阮家圖咧係快過咧陳文輝一步，一彈就省住咧係陳文輝就打得出界。
咁講翻麥基咧，其實佢都知道自己嘅弱點啊。其實佢由港會係責無頭角出嚟咧，佢喺港會邊我嘅印象都係快速，跟住再去到飛馬。每一場波其實佢都有攞到個機會，原因佢好努力，同埋有咁嘅速度。咁但係把握嗰腳咧係仲需要磨練啊。其實有可大嗰個改進空間。話呢度有大家都一樣嘅動作。係啊，咁啊點知出嚟咗自豪。龐正話咧係你自豪犯規，咁所以你擺低開嘅。咁呢個咧無可否認係對越南嚟講咧係一定嘅着數啦嚇。金門軍呢係都唔明白點解呢個波大家喺度爭攞位，大家都係膊頭撞膊頭，點解呢個咧係卡塔爾呢個龐正係會舉旗咧？奇怪嚇！咁好啦，彭太郎走去開呢個罰球，扯埋去，呢個波咧勾得嚟，右腳勾啊，難度相當高㗎。咁啊嗰邊咧自己攞出界，咁就益咗咧越南啦。咪即開呢個界外球，二話不說，好啦，啱啱做得好啊，焗得好好啊，令對方咧亦都咧俾翻後邊咧，俾翻咧阮雲呢個阮家彤。好啦，今次龍門就要出嚟咧，陳寶國。咁啊出到嚟咧，亦都咧得一個選擇，就係踢翻出去，或者甚至乎咧更加差就係踢出界。史基夫先生，足球總會嘅 CEO 啦嚇，總裁。咩波咧？球門球。咁陳文輝喺最近嘅講價對，即係喺傑志嘅表現唔錯啊！咁最近一仗亦都係個人梅開二度啦，不過最終嗰場波係打和。咦？咁啊梁主席啊，咁啊梁主席咧，其實就喺香港隊嘅集訓練波過程當中咧，佢哋都抽空咧去到咧係呢個練習場地咧向咧香港隊咧就打氣㗎。咁啊都做咗啲功夫嘅，即係做咗啲打氣方面嘅咧嗰啲即係公關嘅工作。好啦，人數就唔夠㗎，得3個，但係亦都咧俾過嚟咧係左手邊，獲哥漢喺左手邊佢就有威脅嘅。彭太郎呢個波出唔出到咧？好腳法啊！應該出咗界啊，出咗底線啊，冇出啦。因為球證咧就要睇龐正嗰個決定，俾翻個信息佢先吹雞。咁啊，但係我哋肉眼睇咧就彭太郎呢個波出波之前就出咗界嘅。你睇到呢個球員個腳法啦。咁啊，黃洋啲馬步都好嘅，都俾佢呃到跌咗喺度。咁最後推啲腳推大力咗啲嘅啫，所以佢殺上嚟咧，會係有一定嘅威脅啊！呢個彭太郎屬高仔，葉文輝就咪啦過咗佢嘅牛一，彭遠沙。咁彭遠沙咧，其實佢就係一個防中，咁但係今日見到19號嘅彭太郎比佢躲得更後㗎。咁但係如果係做防守嘅時候咧，每都見到佢13號嘅彭遠沙。咁啊，彭遠沙咧喺呢個呢一代嘅越南嘅國腳咧，即係話重組咗個國腳咧，佢就屬於咧就即係中間嗰紮，即係話咧係代表國家隊去到擔唔到10次左右度啦，唔係太新又唔係太舊嗰隻咧，就係就彭遠沙屬於呢一樣嘅球員嚟嘅。咁啊啱攞波呢位咧就阮米高，當然就新人嚟嘅，完全即係新嘅第2場嘅啫嚇。好啦，呢個波咧李志豪頂到，咁頂落咧佢中意鋒身嗰度啊，都控翻咧，再俾翻咧係左手邊，麥基一攞就走㗎啦嚇。咁啊白學呢個波咧就咧哎呀論盡盡喎，咁啊失咗喎。好啦，似乎咧就呢個波咧嚟特泰俾翻過嚟咧彭太郎，左手邊仲有咧獲哥漢喺中間嗰度就幾亂啊。咁但係其實就夠人嘅，香港隊咧喺個心臟地帶防守嘅區域嗰度咧就夠人5、6個就得喺度，嗰度咧就好密嘅，冇問題嘅。咁啊，越南嗰度一齊去逼嘅時候咧，都幾快啊！因為佢哋嗰啲人係比較靈巧，咁加上都頗為硬淨。咁剛才見到白孔咧，咁啊之前有一次就係想話撳過係長波，點知撳死咗，俾對方製咗一次反擊。今次亦都係個決定係猶豫咗嚇，引起咗另外一次嘅險象。咁呢個亦都係個警覺啊！因為呢支越南其實佢哋嗰個速度係幾快嘅。搶唔搶得翻呢？白河呢個波咧係衝嗰個半場㗎啦。歐文環俾右手邊，彭遠沙隊長咧係黎達達再波彈你右手邊，但係一起腳一出嘅時間咧就亦都俾香港隊球員係封到。咁啊國球啦，咁啊國球咧就越南係多過香港㗎嚇，攻勢方面都係佢哋多。因為個打法方面咧，好明顯就唔同啦。香港隊就穩守就望突擊，咁呢個穩守咧就係